好似你行過佢，介紹過俾我哋啊，係啊，係咪睇過？係咪好細啊？我哋都上去睇過啦。新鴻基咯，我哋上去睇過啦，但係咁佢兩個房細成嗰啲，嗰啲都要成500幾萬，呢啲都幾好嘅其實，呢啲係低密度嘅呢啲就，呢啲係咩啊？呢啲都係新鴻基嘅喎。入嚟又唔係我去你嗰度又唔係。係啊，平時如果唔係入嚟都大家都唔會停山做水。係啦係啦，你係約都係約出邊啦。真係啲嘢。我都係半個鐘頭冇9個字，唔係喎。搭4係咪頭先？8個字係差唔多。最星樓啊，到最星樓，聽唔聽到啫？最星樓啊！我已經上到咗嘅，小版本啊！佢叫何書記啊，我成日叫佢，我記得姓何，我記唔記得佢中間嗰個咩？我知道何書記乜嘅，何書記係你佢哋成日啱啱收咗佢哋。呢度點樣起有個街市啊？今日你揀得到？喺邊度啊？喺港呢度呢度前啲啊？呢度咪西鐵站都有地方。再前嗰頭係唔記得睇。係啊，唔記得睇。咁呢度前些少。咁都唔使搭輕鐵啊？一係行嚟都得。行嚟都得啦，得15分鐘。15分鐘啊 OK，當係啦。好大個街市啊！有冇咁多人去買啊？你而家你樓下你有係啊，俾埋零錢嚇？根本就係跟住成個天水圍。係咪啊？不過多嘢買嘅可能。天水圍警署。佢屬於市定定屬於私人？警察Mr. 400，请紧握扶手。